嗱，兔同埋龍咧，我叫做穿害太歲㗎。兔人今年藏咗有個病星喺度，所以咧就變咗小毛病多啲，多啲注意身體健康，唔好過勞。因為佢本身穿害太歲，真容易有人事問題。但相反嚟講咧，如果佢處理人事嘅嘢又都得嘅喎。咁樣佢譬如佢做顧問啊，做娛樂事業啊，做買賣啊。反為 OK， 因為但係同時亦都帶咗桃花咁樣喺人與人之間相處，尤其夫妻或者情侶方面咧，盡量減低拗撬，來咧比較平淡啲，命大於利可以講。